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講下關於懶音嘅問題嚇。懶音咧，好多時家長咧會以為淨係小朋友咧先會有嘅喎，但係原來一啲咧佢嘅母語唔係用廣東話或者叫粵語嘅人士咧，好多時對於一啲嘅尾音嘅部分咧，佢都發得冇咁清晰嘅喎。今日咧呢個時間咧，我想同大家咧介紹咧其中兩個都係比較易混淆嘅音，我哋一齊咧可以練習一下嘅喎。嗱，第一個咧呢兩個尾音咧分別係爬呢個尾音啦嚇，咁呢個尾音嘅學名咧叫做咧輔音尾韻，係啦。咁咧呢個係第一個介紹嘅咧就係爬呢個啦。咁佢講得係尾音咧，即係話如果喺粵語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佢係唔會發出個聲音，但係最後嘅時候咧，我哋個口型咧要收返合埋，好似呢一張口型卡咁樣，係合埋個嘴嘅喎嚇。例如碟，我哋食嘢嘅碟啊，係咪啊？同埋我哋有陣時鴨係咪啊？雞同埋鴨嗰個字咧，最尾嘅時候咧，因為佢有個 P 呢個音嘅輔音尾韻，所以喺最後嘅部分咧，佢係會合埋個嘴嘅喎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呢一個咧口型嘅部分啦嚇。咁如果各位你去練習嘅時候咧，你就最好預備一塊鏡啦，係啦。咁你做嘅時候，你睇下自己嘅嘴會唔會合埋嘅喎嚇。好嗱，我哋而家咧一齊咧，我揀咗一啲嘅字卡俾大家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一齊咧去到試下練習一學下呢個輔音尾韻係啪，即係最尾個嘴合埋嘅部分，我哋一齊練習一下喎。好啦，咁大家都可以咧睇住我哋呢個 card 咧，即係去讀下葉係咪？葉樹葉係啦，個嘴合埋啦。濕係嘛？睇下你個嘴有冇合埋。濕鴨嚇，最尾個嘴咧係合埋嘅喎。蠟燭嗱，呢度咧有一個咧係一個兩個音節嘅詞語，前邊咧綠色嘅部分咧就係嗰個尾音嘅部分，就係嗰個合埋口嘅尾音部分啦。蠟燭個蠟字係咪？就最尾要係合埋個口啦。搭車係咪？個搭字咧最尾就係合埋個口嘅喎。甲蟲摺紙係啦，綠色嗰個嘅摺字啦，係咪？喺張卡度已經咧 highlight 咗俾大家咧，有顏色嗰個字咧就係要呢個尾音嘅，要發出個聲音啦。摺紙蝴蝶呢個就係個蝴蝶，第二個字係蝶嚇，你留意下有冇合埋個嘴咧？筆盒橙汁呢個字啦。樹葉嗱，呢兩個字都係需要喎，呢兩個字都有顏色嘅喎。垃圾係啦。咁你開始練嘅時候咧，可能你會有少少突然啲講喎，咁咧你可以將頭先嘅字咧，你重新再睇一次，你會講啦。碟、垃圾、摺喺個尾音嘅部分咧，就要做翻呢個合口嘅音嚟練習啦。呢個係你可以練習，係咪嚇？呢個係第一個嘅音咧，我係會同大家介紹嘅喎嚇。咁大家咧都可以咧多啲練習下第一個嘅呢個尾音，或者我哋叫做輔音尾韻，可以多啲練習一下。